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係咁嘅，你感冒嘅你都係自找㗎啦。咁即係講定俾你聽，就唔係話俾你聽係一定必然會有災禍嘅。每一年咧都會好多人會諗嘅，多數都係嗰啲自身啦、健康啦，仲有學業啊、事業啊同埋姻緣啦。如果係姻緣嚟講咧，我諗好多時以前或者而家啲人都有嘅，去配八字、差唔多半缸配油啊！生肖啦，係咪蛇同鼠一定夾嘅咧？快啲加油啊！伊朗打仗豬同狗又一定夾嘅咧？但係佢30幾升嘅咋？嗱，其實生肖咧打爆個油缸都係一個輔助嘅參考嚟嘅啫。佢油缸細你擇偶嘅條件其實始終都係人啊嘛。咁我哋有每個人唔同嘅價值觀啦，有溝通嘅模式啦，仲有你哋生活啦，同埋你哋對於將來嘅目標啦，呢啲嘢咧其實應該係作為你哋考慮嘅先決條件先，跟住先至去諗下可以